story 話點解去深圳都要去食沙律啊？真係咩？哦，冇睇到喎，琴日冇點撳過手機喎。屌，誒誒誒，唔係講笑，唔知係咪而家人大咗咧，行幾步咧就已經好攰。其實就係如果係因為去日本都係啊？我去日本係行到唔想行，因為佢哋幾日行程都係行街，但係我麻麻地。真的嗎？係啊，所以咪話我去日本唔開心，因為冇好嘢玩。笑喎，好笑喎。其實就係啊，浪費咗1萬蚊，我覺得自己，但係有寶貴嘅旅遊經驗咯，反正係好寶貴咯，都幾啊，幾值得嘅。係嘛？以後唔點解三號會輕易好似又翻同人去咗嚟嘅咁多旅行。？Hello，三號，你係咪喺度啊？應該聽唔明，死人。你好，You are the 傻逼喎啊！你好佢個煩啊！唔係有個名啊嘛。我知啊，點有冇架車？你都得，但係我覺得應該附近有車房咯。